Hello， 歡迎收睇樂淘居頻道。咁而家 Chloe 身處咧就係我哋珠海西部片區嘅斗門呢邊嘅萬達廣場啦。咁可以睇到我而家身邊呢一個位置人流非常之旺啊。咁今期嘅話最主要都係帶大家去睇翻我哋一個低密度洋房，而且仲可以睇到我哋一個5幅河涌嘅河景，以及我哋一個黃楊河河景啦。事不宜遲，即刻去片。而家添加屏幕前方嘅 QR Code， 透過我哋成交更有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超級福利，幫你慳翻一大筆入伙成本，仲有港人專屬收樓售後服務，價值3980蚊，由現樓物業交收到入住前後嘅問題，都有專人協助你處理。想了解中山珠海上盤，快啲掃描屏幕前方嘅 QR Code 或者添加電話號碼聯絡我啦。好啦，咁而家嚟到咗我哋10棟3樓嘅示範單位啦。咁佢作為一個兩梯兩伙嘅設計，而且嘅話，佢每一伙都做到咗專梯入戶，同我哋隔離嘅另一伙咧係隔絕咗，隱私性係非常之高嘅。咁而家 Chloe 身處呢一個空間咧，係我哋業主嘅專屬空間啦。咁平時業主可以喺翻呢個位置咧做翻我哋一 set 嘅鞋櫃喺呢度啦。平時翻到嚟話換咗鞋就可以直接翻入到我哋套內嘅空間啦。咁先嚟同大家講翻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啦。咁首先我哋交付俾到業主咧，都係我哋一個實木嘅防火門啦，以及我哋一個指紋密碼鎖。同時嘅話，佢呢度仲有個 mon 可以睇到你出邊邊個嚟咗，跟住咧睇到出邊個人啦。咁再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嘅玄關位啦。咁呢個位置咧，發展商係做咗我哋一 set 嘅鞋櫃位，以及我哋一啲收納空間去俾業主嘅。咁整體個空間咧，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啦。咁其實佢一個儲藏空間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入翻嚟嘅話，第一間房就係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啦。咁呢一間客房嘅話，就喺我哋最靠近入門口嘅位置啦。咁隱私性相對嚟講話都係比較高嘅。咁後期可以作為我哋一個長者房啦，或者係我哋嘅客房啦。咁呢一個房咧，睇翻出去睇翻出去嘅景觀咧，就係我哋一個園林嘅單位嚟嘅。咁現時嘅話，發展商呢度咧仲係贈送咗一個飄台嘅空間俾大家去使用啦。咁後期亦都可以作為我哋一個休閒區域去處理啦。咁再延伸翻出去咧，就係我哋餐客廳嘅空間啦。單呢個客廳就非常之震撼啦。咁當然佢哋而家現時嘅一個裝修咧，發展商係做咗比較普通嘅一個樣板間嘅。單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去到咗6.4米，而且佢呢一部分嘅話係完全冇駁到我哋另外一間房嘅，佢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咁後期業主再去參考翻，例如好似喺小紅書揾翻我哋一個 design 啦，橫廳嘅設計，再裝翻我哋高級少少嘅話，咁整體咧係非常之大氣啦。咁延伸翻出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主露台嘅位置啦。主露台嘅話，睇翻出去就係我哋一個園林嘅景觀啦。咁整體嚟講，我哋成個項目嘅園林咧，都係以我哋一個心系嘅設計去打造嘅。咁亦都可以睇到，我哋由正門入翻嚟嘅話，可以跟住我哋一個歸家連廊翻到嚟我哋10棟呢度樓下啦。咁唔使擔心落雨嗰陣咧會淋親啦。而且嘅話，我哋大堂嗰度咧都係做咗一個酒店式嘅入戶大堂啊，非常之大氣嘅。咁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餐廳嘅區域啦。咁餐廳嘅話，發展商咧係擺咗一張長台啦，係可以容納到6個人嘅。咁後期業主都可以擺放翻我哋一個大圓台啦，容納10個人左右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我哋嘅餐廳咧係連接翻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啦。咁我哋生活露台嘅話，後期業主都可以作為我哋擺放洗衣機嘅位置啦，以及我哋一個熱水爐位置嘅。咁我哋嘅熱水爐咧，後期都係交付俾到業主，係採用咗我哋一個史密斯嘅品牌啦。咁睇翻出去都係同樣係我哋一個園林景觀，佢係做到咗南北通嘅一個單位啦。咁再嚟睇翻咧，就係我哋廚房嘅空間。
廚房嘅話，佢係做咗大嘅7字形廚房啊。首先我哋一個廚房3件套都係採用咗華帝去交付俾到業主啦。咁同時嘅話，我哋工作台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多嘅。咁亦都做咗我哋一個大 size 嘅星盤，以及我哋一個淨水器都係採用咗史密斯品牌去交付俾到業主。咁再嚟睇翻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雙門冰箱嘅位置啦。咁後期交付俾到大家嘅一個插座咧，都係採用咗我哋西門子嘅一個品牌嘅。咁呢度嘅話，到時候交付俾大家嘅話，都會有我哋一個趟門啦。同時嘅話，我哋發展商佢嘅一個膠標都做得非常之好啊！我哋一個佢係做到通鋪啦，以及我哋一個尾縫線同埋我哋嘅踢腳線嘅位置咧，佢全部都係做好晒㗎。咁再嚟睇翻我哋呢一邊嘅靜區啦，先嚟睇翻我哋嘅客廁空間。咁客廁空間嘅話，佢係做到咗乾濕分離啦，而且嘅話佢企缸位嗰度咧，仲加咗我哋一個飄台嘅位置啊，咁方便日後我哋業主擺放我哋嘅一個沐浴用品啦，以及或者有老人家腿腳唔方便嘅情況下咧，都可以坐喺我哋飄台上邊去沖涼嘅。咁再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第2間房啦。呢一間房發展商係做咗我哋一個榻榻米嘅設計，所以話呢一個部分咧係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嚟嘅，而且佢通透性都非常之好啦。咁如果就算唔做我哋嘅榻榻米嘅情況下嘅話，呢一間房一樣可以擺到我哋一個1.5米嘅床，做到3邊落床之餘嘅話，喺呢一個空間仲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到頂嘅衣櫃位置啦。咁再嚟睇翻嘅話，就係我哋嘅第3間房啦。咁第3間房嘅話，相對嚟講咧就會細翻少少啦。反而呢一間房咧，就建議大家去做翻我哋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因為呢一間房嘅話係比我哋第2間房咧係細翻，大概有1-2個方嘅。咁所以話呢間房做翻我哋一個榻榻米嘅空間咧，會整體嘅利用空間會大好多啊。咁再延伸翻嚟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咁佢嘅主人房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大嘅。咁先嚟睇翻我哋洗手間呢一部分啦。咁洗手間嘅話，其實佢同我哋嘅一個客廁空間咧係同樣大嘅，而且嘅話，但係主人房呢度咧，佢嘅洗手間馬桶交付咧係採用咗我哋一個智能馬桶去交付俾到業主啦。包括我哋呢啲鏡櫃嘅話，發展商都係交付埋俾業主嘅。咁細節呢方面咧做得非常之到位啦，以及我哋頭頂上邊嘅一個亮霸都係後期交付俾到業主。唯一嘅不足之處就係我哋出翻嚟嘅洗手間空間係直接對住我哋張床嘅位置啦。咁所以後期業主裝翻我哋一個衣櫃位置咧，一定要喺呢度做翻我哋一個 L 型嘅衣帽間嘅空間，隔絕咗我哋一個睡眠區域嘅一個空間啦。咁主人房呢邊嘅話，佢一個飄窗咧係做到咗270度嘅一個飄窗位轉角位嚟嘅，而且嘅話佢作為後期可以做翻我哋一個休閒區域啊。咁我哋10棟嘅話，最主要都係以一個小高層去打造低密度嘅空間啦。咁睇嘅景觀咧，主要都係我哋一個園林嘅位置嘅。咁再同大家講翻啦，142方嘅一個均價咧，係喺13,000到14,000左右嘅。咁同大家計翻我哋一個14,000嘅話，乘以142方嘅單位嘅話 ，total 係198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噶啦。咁如果揾翻我哋公司買樓嘅話，我哋公司仲會回饋翻粉絲一個粉絲福利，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以及我哋一個3,980蚊嘅豪華收樓服務俾到大家噶。咁接落嚟嘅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175平方嘅單位。OK， 鏡頭一轉嚟到咗我哋5棟嘅175方嘅4房2廳3衛嘅設計啦。咁佢面積大咗啦，我哋嘅舒適性以及我哋嘅隱私性咧，都係大大升級咗噶。咁而家身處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業主嘅獨立嘅入戶空間啦。咁喺 lift 一出到嚟嘅話，就係我哋自己嘅一個入戶空間，後期可以做翻我哋嘅鞋櫃喺呢度啦，或者係擺放我哋一啲小朋友嘅單車或者玩具喺呢邊嘅。咁延伸翻到嚟嘅話，入翻嚟嘅空間，首先嘅話，第一間房咧就係我哋嘅套房啦，以及我哋發展商做好咗嘅一個儲物空間啊。咁後期咧可以擺放我哋一啲鞋啦，又或者係作為我哋一個
儲物櫃去打造翻嘅。咁先係睇翻我哋嘅第一間套房啦。咁睇到我哋套房咧都係做咗一個智能馬桶啦，以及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去交付俾到業主嘅。咁整體嘅空間咧都唔算細啦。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一個睡眠區域嘅空間啦。咁呢度話後期可以作為我哋一個長者房嘅設計啊，同樣可以擺放到我哋一個 king size 嘅床之餘話做到三邊落床啊。咁睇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5幅沖嘅河道位置啦。咁佢係同我哋黃楊河一個活水河嘅分流河嚟嘅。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嘅一個客廳嘅空間啦。咁呢一個客廳咧同我哋142方嘅客廳咧係差唔多大啊！呢個客廳係做到咗6.3米啦。咁同樣都係同我哋一個主露台嘅空間咧，佢嘅一個長度係一樣嘅。而且嘅話，佢呢個單位咧封咗露台之後嘅話，成個空間咁就出晒嚟啦，簡直喺度住緊我哋一個去到差唔多2000幾尺嘅大單位啊！咁睇翻出去嘅 view 咧，係可以話一線無遮擋啦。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華發又一城啦。喺我哋項目揸車過去2到5分鐘嘅話，同樣可以享受到我哋又一城嗰邊嘅一個商業配套啦，以及我哋嘅周邊嘅一個吃喝玩樂啊。例如嗰邊咧就有我哋一個中影嘅影視城啦，平時去睇戲都非常之方便噶。咁延伸翻到嚟我哋嘅客廳空間，咁佢主要係做咗我哋一個橫廳嘅設計啦，而且嘅話我哋一個地面上邊咧係做咗預留咗好多我哋一個插座嘅位置俾到大家去使用噶。咁再延伸翻到嚟嘅話就係我哋客廳呢，唔係餐廳呢個空間，佢係做到咗南北對流啦，依然都係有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嘅。咁先嚟睇翻我哋廚房啦。咁175方，其實呢個廚房嘅話係做到咗 U 型廚房，話大唔大話細唔細，佢工作台嘅空間係非常之多。咁我左手邊呢度咧係做翻我哋一個煮食爐嘅位置啦。咁廚房3件套都係用咗我哋老闆品牌嘅，因為呢個發展商咧佢好奇怪嘅就係大單位用嘅品牌又唔一樣，細單位用嘅品牌又唔一樣啦。咁再嚟睇翻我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工作台嘅空間，以及我哋嘅星盤位置咧都係做咗雙星盤噶。咁睇翻出去嘅景觀咧，喺我哋廚房仲可以睇到出邊嘅園林。同時嘅話，我哋一個吊櫃嘅空間都係做得比較足嘅，咁採用咗一個米白色調嘅一個收納櫃去打造啦。咁再嚟睇翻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雙門冰箱嘅位置啦。咁現時我哋所睇到嘅嘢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包括我哋一個趟門嘅位置啦。咁佢都係做到咗下邊係無軌道嘅，咁方便後期我哋裝翻掃地機器人嘅話，亦都可以直接入到嚟我哋廚房呢一個空間去打掃翻啦。咁再嚟睇翻我哋生活露台呢個位置啊，咁生活露台嘅話，同樣都係比較舒服嘅。咁我哋兩邊嘅露台嘅推趟門打開咗之後嘅話，佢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好啊。咁可以話係我哋夏天咧完全唔使做到我哋完全唔使開冷氣都覺得非常之舒服嘅一個位置啊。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嘅餐廳位啊，咁呢一個餐廳咧就非常之大啦。咁喺而家 Coir 所處嘅一個位置，呢一個空間咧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大圓台，擺放我哋一個大圓台啦，可以容納到10到12個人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再延伸翻到嚟呢邊嘅話，仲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展示櫃，或者係我哋一個擺放紅酒嘅酒櫃啦，或者係我哋一啲工藝品擺放嘅一個區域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同時嘅話，我哋交樓標準咧，仲有我哋一個中央冷氣係交付到俾大家嘅。咁佢係一個風管機嚟嘅，咁用嘅冷氣品牌咧都係採用咗格力品牌啦。咁延伸翻到嚟呢邊就有我哋嘅一個靜區啦，分為3間房嘅。先係睇翻我哋嘅第一間房。同樣，我哋嘅第一間房咧，都係睇住我哋一個河景啦。咁佢光線嘅話，通透性都係非常之好。而且嘅話，呢一間房就算擺翻張 king size 嘅床，都可以做到，同樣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之餘嘅話，呢邊呢一個空間仲可以做翻一 set 嘅大衣櫃到頂啊。咁整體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噶啦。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空間啦，同樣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啦，其實都冇乜特別之處㗎，基本上都係夠用嘅。咁睇翻我哋嘅第3間房，相對嚟講就會細翻少少啦。咁呢一間房嘅話，後期業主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多功能房啦，又或者係我哋嘅客房嘅。咁呢間房嘅話，做翻客房又得，擺放我哋一個榻米嘅床啦，或者係做我哋嘅多功能房、麻雀房啦。大家中意打麻雀嘅話，呢間房做麻雀房係非常之正㗎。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
咁主人房咧，媲美翻我哋平時睇嘅細戶型，相當於一個廳嘅開間，以及佢嘅整體空間嘅話，係等於我哋一個細戶型嘅廳啦。但係睇翻出去嘅景觀咧，同樣都係由我哋一個270度嘅飄窗位啦。咁景觀嘅話，同我哋主露台嘅景觀係一樣嘅。咁整體個空間嚟講嘅話，視覺性咧係非常之好啊。咁當然佢都係一個放大版嘅175方。咁同時嘅話，佢呢一個 view 咧係只有喺我哋5棟嘅單位，以及我哋早期嘅一個3棟嘅單位，同埋我哋6棟嗰邊嘅228平方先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河景，以及我哋黃楊河河景啦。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衣帽間呢一個空間，咁先嚟睇翻呢個位置啊。呢個轉角位咧，後期業主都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嵌入式嘅衣櫃喺呢一個位置啦。咁再嚟睇翻呢邊咧，就可以做翻一 set 我哋女主人專屬嘅衣帽間嘅空間啦。後期嘅話，可以將我哋一個挑台呢個位置做翻一個抬高式嘅梳妝台，非常之實用嘅一個空間嚟嘅。咁延伸翻到嚟我哋洗手間啦，同樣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而且嘅話佢呢一個鏡櫃嘅儲物空間都非常之多啊。咁發展商仲做好咗一格一格嘅位置俾到大家啦。咁同大家講翻我哋呢個175方嘅單位嘅 total 係297萬就可以攞低啦。咁如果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快啲掃描屏幕上方嘅 QR code 揾 Koey 攞詳細嘅資料啦。接落嚟去翻我哋售樓中心同大家講翻我哋在售嘅情況。而家添加屏幕前方嘅 QR code，透過我哋成交更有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超級福利，幫你慳翻一大筆入伙成本，仲有港人專屬收樓售後服務，價值3,980蚊，由現樓物業交收到入住前後嘅問題，都有專人協助你處理。想了解中山珠海上盤，快啲掃描屏幕前方嘅 QR code或者添加電話號碼聯絡我啦。OK， 咁而家嚟翻我哋銷售中心，同大家講下我哋項目嘅所在位置啦。咁我哋項目咧係位於我哋珠海嘅西部片區斗門呢一邊啦，亦都係我哋一個核心嘅片區位置嚟嘅。咁可以睇翻我哋周邊嘅一個商業配套啦。咁首先喺項目出發嘅話，大概係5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啦，就可以去到我哋華發嘅又一城商業街啦，以及我哋一個世榮萬達廣場。如果想去翻遠少少嘅話，例如好似去到我哋一個嘉禾城嗰邊啦，或者係我哋金灣嗰邊嘅話，講緊佢一個車程都係8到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醫療配套啦，距離我哋最近嘅一個3甲醫院就係遵義5院呢個位置啦。咁喺項目嘅話，大概步行5-6分鐘咧都可以到嘅啦。咁再嚟睇翻我哋周邊一個生態配套啦。咁揸車5到10分鐘嘅一個範圍內咧，首先第一個就係我哋省1級嘅濕地公園啦，以及我哋黃楊河嘅濕地公園，同埋我哋尖峰山嘅一個公園嘅。咁平時嘅話，大家翻到嚟呢邊嘅話，退休度假咧都係非常之舒服㗎。咁得閒落樓就可以直接去我哋嘅河邊散下步，或者係平時禮拜6日咧仲可以去露營啦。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交通配套啦。咁喺項目出發嘅話，揸車經我哋一個香海大橋咧，講緊嘅一個車程嘅話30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啦。咁同時嘅話喺我哋世榮萬達廣場呢度咧，仲有我哋一個直通巴士站㗎。咁大概係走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嘅話，1個半鐘左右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噶啦。咁2步翻到嚟我哋沙盤呢邊，同大家講翻我哋一個現時在賣嘅一個情況啦。咁我哋成個項目咧，總共係有19棟住宅嘅。咁現時在售嘅咧，就有我哋一個9棟、17棟、22棟，以及我哋5棟、6棟，包括我哋11棟同埋其他單位嘅。咁先同大家講翻現時在售嘅一個戶型啦。咁我哋9棟嘅02、03戶型咧就係104方嘅。咁我哋仲有另一戶型咧係129方，以及我哋一個04戶型咧係137方。咁佢整體一個均價咧係13,800到14,000幾區間嘅。咁戶型大翻少少，例如好似我哋137方嘅單位咧，佢嘅一個均價相對嚟講就會高翻少少啦，大概係15,000嘅一個區間。咁再嚟同大家講翻就係我哋一個5棟嘅單位175方嘅大平層單位啦。咁頭先喺示範單位 Koey 都有帶大家去睇過啦。咁佢一個均價咧係17,500左右嘅一個均價嘅。咁我哋6棟嘅一個大面積單位咧，佢係228方嘅。咁佢現時嘅一個均價咧係去到咗
15,000左右，16,000一個區間啦。咁如果屏幕前方嘅觀眾朋友對呢個項目感興趣嘅話，可以掃描屏幕上方嘅 QR code 揾 Chloe 攞詳細資料㗎。咁同時嘅話，我哋公司每個禮拜6日咧都會有睇樓團喺香港出發，亦都可以安排專車接送你過嚟實地考察㗎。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下期見。